爭個定妝啦，有陣時咧就會用呢個定妝噴霧啦，有陣時咧會用粉。我通常而家就好睇天氣，濕度係比較乾咧，我就會用定妝噴霧。咁你問我邊樣比較好咧？咁又要視乎你試完之後出嚟個效果啦。咁今次咧就教大家上粉，呢個定妝噴霧就咁打2set咁樣擠咁樣完成嘅。上粉有咩技巧咧？咁我就會倒啲落去啦，跟住咧就會有個上粉嘅掃啦。點解會話呢支係上粉咧？有2個掃，咁你會見到呢支細啲嘅，呢支咧就係胭脂掃嚟嘅，咁咪細啲。呢個咧上碎粉嘅掃啊，會闊身啲啦，同埋散啲咁樣蘸啲粉，係啦。咁我通常咧染完之後咧就唔係直接落去啦，你會見到哇咁大笪嘅，咁樣即刻上咧係錯嘅。我就會咧印少少喺張紙度先，印薄嗰一陣。呢個咧我唔係搽嘅，我係篤。有邊啲位唔篤呢？咁係有嘅。咁譬如我啦，通常如果化完妝呢，呢個個法令紋呢，好容易有坑紋嘅。咁我呢，通常就唔會喺呢個位置落粉嘅。咁我避開佢，同埋呢個位我都會避開。其實我搽得好厚嘅，頭先嗰陣時都唔會用碎粉嚟定咗佢嘅，因為唔係就會好一嚿嚿。